大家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到咗呢一個碼頭啦。呢個小鎮咧就係位於莫塞爾河畔嘅一個小鎮嚟嘅，差唔多有1000年嘅歷史噶啦。咁莫塞爾河先講下歷史先嚇，莫塞爾河同埋萊茵河咧就喺交匯咗喺 Koblenz 呢個地方交匯嘅。大家記得睇翻我第1期嘅呢個萊茵河之旅。咁而家係第2期，我哋就由呢個萊茵河嘅左岸同埋莫塞爾河啦。咁我哋咧今日咧就選擇咗搭呢個遊船啊，呢個河船咧一共來回係8個鐘，咁先去到 Cochem 呢個城市，就大概嚟呢度仲有3個鐘頭嘅坐船啦。咁樣咧就 Cochem 嗰度亦都有個好靚嘅城堡，係一個好著名嘅旅遊勝地嚟㗎。咁先俾大家睇下呢個千年古鎮嘅全貌先，非常之靚。呢條就係莫塞爾河啦。咁啊，太太坐喺部露營車嗰度。今晚我哋就會喺莫塞爾河旁邊去露營嘅。